勁唔勁先 ？Blue 你點啊？中唔中意你個新物理引擎？中唔中意啊？係啊，我整緊，我知處理反饋、光體、油體模擬全部都超實時。你知唔知頭先睇到嘅係完全實時模擬？呢個就係我哋將來訓練機械人嘅方法。話你知 ，Blue 入邊有2部電腦，2部 NVIDIA 電腦。睇下你幾醒，係啦，你夠醒啦。喂 Blue 聽住，我哋帶佢返屋企啦。等我哋完成埋佢個主題演講，係時候食晏啦。準備好未？等我哋搞掂嘅。我哋仲有第2項發佈，你就企坐呢度，企喺呢度，係啦，企喺呢度，冇錯，非常好，企直。